挑唔知唔一樣價喎，佢知道嘅，佢知道啊係知道嘅。因為點樣講啊？如果你挑嚟嘅話，剩翻嗰啲啊，冇人愛我死啦！啊，所以而家係養佢入行，唔靚都冇相干嘅，去做總。哦，仲係咯，做總有啦，呢種啊，佢做買賣嘅，買嚟講自己落錢嘅，冇相關嘅，啊，冇咩冇啊呢度咁樣都可以相干，冇事啊生㗎啫嘛。但係你講，如果你做買賣嘅嚟講，我就而家就冇辦法嘅，我哋呢個買嘅係，一有都係提議嘅，就係。係攞去做總啊，做總其實冇問題嘅，冇相干嘅。其實講真㗎，你挑完咗之後，我都係做總㗎，侵落嗰度㗎，係啊。做總係啦。我落一堂用大啲，再掟落去侵咯。哦，冇變開㗎。冇嚟嘥嘅係咪先咯？哦，咁冇攞嚟煎咧，咁冇嘢嘅，佢係曲，佢生出嚟啲唔曲㗎嘛。誒，使唔睇啊？啊！有啲曲到好靚好極女嘅喎。誒，咁咪攞翻好。你認我冇嘢嘅，你認為你曲到靚嘅嚟講嘢，撈翻佢哋係撈翻佢。咁分別咁我分佢花邊。係幾錢啊？啊？而家派幾錢啊？哦。我諗你今日唔好做工，我喺度做工，我每個禮拜都落咁多嘅。哦，又搞咩嚟講？呢個蘭腮嗰條好靚嘅，即係啦，多咗最大。佢蘭腮嘅。其實呢個咧同嗰入低咗豆係咪？嗯。阿班阿爹嚟嘅，係好靚噶嘛，配隻圍巾噶嘛。我講金頭你有幾隻金頭？